隻驢仔拉住個好重嘅磨，不停咁樣行圈。個磨係要嚟磨走穀物出邊嗰個殼。驢仔嘅主人見到個驢仔咁勤力，就同驢仔講：驢仔，你真係好叻啊！唔係你呢，我哋就要食粗糧啦。驢仔聽完呢就好開心，更加勤力咁樣去拉嗰個磨，磨更多穀物。驢仔好辛苦咁拉咗成日磨，終於到夜晚呢可以返去休息啦。佢一路食住粟米芯，一路同自己個仔講：阿仔啊，你要乖乖地啊，快高長大啊！大個咗之後呢，我就會教你拉磨嘅技術。拉磨係一個最受人尊敬嘅職業。農夫到夜晚亦都返屋企同佢自己屋企人食飯，一路食住驢仔磨出嚟又新鮮又香軟嘅飯，一路同佢自己仔女講：你哋大個咗，千祈唔好學隻驢仔咁蠢，一世同人哋拉磨。驢仔個仔好乖，好聽話，快高長大之後就好努力咁樣學佢爸爸拉磨嘅技術，比佢爸爸更努力去磨更多穀物。直至有一日，農夫帶咗一嚿綠色嘅嘢返嚟，仲話可以代替驢仔磨到更多更幼滑嘅穀物。呢個故事就講完啦。